正北擂台百年修得同船渡，千年之收得共枕完啊嘛，劇本都未背熟，就想話做和事佬。總之係床頭打交床尾和。啤啤喎，好啊，北根，你帶啤啤嚟做咩話俾我知啊？我啱啱坐低㗎，我諗住打電話俾你㗎啦。啤啤做咩啊？啤啤點啊？嚟嗰陣時佢屙咗尿㗎咯喎，應該想開大啊。唔使驚，我係準備做啲尿墊俾啲客㗎。如果真係咁唔小心整污糟咗咧，我哋都會徹底清潔同埋消毒。唔使咁麻煩嘅，我帶佢出去解決得㗎啦。張生不如啊，等我帶啊，反正咧我又唔肚餓，順便同阿啤啤咧出去行下街散下步。我帶咗個水樽啊、紙巾啊同埋膠袋，佢帶完之後咧，你要幫我清潔㗎喎。不過最緊要咧